永恆嘅嘢喺人間世係冇可能發生嘅嚇，每一個人都係一個過客啦嚇，咁所以冇永恆。其實咧過咗差唔多1年幾啦嘅退休生活，非常之享受啦。咁但係你問我究竟係咪需要有一個更加前去做呢個決定，或者遲啲先做呢個決定？我就反而覺得其實每一個 decision 個 timing 其實都係有祝福嘅。所以變咗我就覺得其實呢個時候退休都係真係好好。咁就因為其實你睇翻成個創意嘅浪潮啦，即係正話我哋傾過好多關於 AI 嘅嘢，喺呢個時候亦都 AI 都來勢洶洶啊，咁變咗嗰個變化都好大。咁要去真係再投入更加多時間精力去適應翻個浪潮嘅時候，我相信我俾到家庭嘅時間，或者俾到我太太嘅時間，或者太太俾到我嘅時間就更加少。咁所以喺呢個時候退休，加上自己都仲好精神啦，身體上面都許可，變咗可以都去好多唔同嘅地方走下咁樣闖下天下咁樣，我覺得都係一個好好嘅時間啊！因為跟住我哋又去新疆啦。我諗一定會係反映到一部分嘅，但係絕對唔係全部啦嚇。因為永恆嘅嘢喺人間世係冇可能發生嘅嚇，每一個人都係一個過客啦嚇，咁所以冇永恆呢一樣嘢喺我哋嘅呢個 secular world 係咪？咁就至於你話係唔係捨不得咧咁樣？咁我又覺得每一個人每一個階段都有佢要做嘅 role 啦，或者佢嘅角色嘅。咁所以變咗喺嗰個時間上邊，當你要離開嘅時候就要離開啦嚇。咁只能夠即係為所以好似我嗰封公開信咁樣，我係希望祝福年輕嘅一輩喺廣告嘅事業上邊可以發光發熱，亦都即係祝福我哋嘅行業咧，希望可以帶嚟更加多正能量啦嚇。咁但係對於自己嚟講就絕對冇話捨唔得嘅，只不過就係話係另外一個 chapter， 另外一個過程咯。可能更加唔捨得嘅就係話同朋友一齊，即係因為對我嚟講好多同事其實都係朋友嚟嘅，即係變咗同佢哋一齊打拼，即係一齊砌嗰種感覺，係少咗，但係就變咗同我太太一齊打拼砌去玩嘅時間就多咗，咁所以呢個係一個 give and take 啦嚇，咁所以係享受嘅，基本上享受，咁就即係正如我講啦，即係而家我哋都行咗入個森林裏邊有好多未行過嘅路，去行下其實都可以好多新嘢發現，好多好過癮嘅嘢，所以就係咯，今天等我來啦，係嘛？我唔知道咁樣係咪好嚴肅啊？對於退休嘅朋友嚟講，就係一定要知道退休咗之後嗰個 priority 咯，係乜嘢啦嚇？咁因為之前譬如好似我自己呢一年幾嘅體驗就係咧，好多時候以前咧就因為工作至上啦，好多時候嗰個 priority 都係擺咗喺公司啊、工作啊、同事啊上邊，咁變咗好多自己屋企嘅嘢，可能就個 priority 會擺後啲。咁到你退咗休之後，就應該要將個 priority 擺翻喺自己嘅太太啊、家人嘅時候咧，就你就一定要 adjust 翻嗰個節奏同埋嗰個心態個 focus。咁同埋如果唔係咧，就可能會未必係一個好好嘅體驗。咁同埋都有神嘅祝福啦，好多時候
遇到一啲新嘅問題嘅時候咧，都會有佢嘅智慧，有佢嘅帶領，即係希望可以喺佢嘅帶領之下，可以真係做多啲工啊！